得調教緊嘅。等咗成晚嘅。唔係嗰球唔靚啊，唔穩啊，我 delete 咗佢入咗。幾頭靚唔靚？嚇？有機機啊？仲㗎，我哋嗰邊有。校咗好啱個位啊！而家你唔使咁辛苦啦，而家。哇，好正啊！ live 啊，大佬！我以後 talking live 就係播呢個嘅禮拜。哇，好風聲喎！我開個 IG live 睇。哇，好風聲！不過我下次帶個大電同埋要喺原來嗰啲都射落去啦，嗰個啱唔啱你？正我都唔。遠啲 OK 啊，遠啲正。正啊！如果我踢左閘，永遠都影唔到我。通常都係呢日嘅波啊。好似一粒米咁細粒，即係佢影到喺度係最遠嘅距離嘅呢個。我左啦。你左翼都係最遠啊！你一粒米啊嘛，一粒米喺度。搭到長踢右閘。咁你電話都係㗎啦。好高清啊！咁都嚟啊！點樣好高清？應該又唔正。都好渣啊！我覺得好睇喎，正啊！佢高炒落去。因為佢會自然輸啊。到啦！我哋好正。佢嗰個係。擺落。而家研究咗好多又好咗啦。呢度咧？都 OK 啊，都好多位啊。可唔可以再遲啲嘅？
咗。不錯嘅，啊，有冇影到咧？應該有嘅，應該有嘅。誒，敵人就有影到，我哋有冇影啊？有應該有啊。我哋可以賣段片嘅。要呢段片嘅話5000蚊，如果唔係收皮，唔使先睇啊！唔貪本㗎啦，如果入波係正常。入波我係親佢出嚟入波。如果呢啲人教水。
我放個電話喺度。換咗啦，換咗嘅，佢中堅嚟。哇！正啊，由你呢粒，我交咗你咧。你明唔明到？呢個8000，呢個8000。我呢台要8000。